現在係2026年嘅春季，天父俾我哋有一個智慧，就係要珍惜退休工人。啲人問你點樣珍惜啊？珍惜啊！我哋珍惜為佢向天爸求恩典咯，求天上嘅福，讓佢個心滿足，並不加上憂慮，因為佢哋已經做咗好多嘢，貢獻社會嘅事情。無論佢冇返工，喺屋企度帶孩子，但佢都係貢獻帶大啲孩子，啲孩子又去社會裏邊作貢獻，啲孫兒又去作貢獻，大把理由要祝福佢哋。我哋自己嘅祝福係好有限，買啲嘢俾佢食，探下佢，呢啲係好有限。我哋最寶貴嘅就係叫天上嘅天父祝福佢哋，將平安嘅福去祝福佢哋嘅靈魂體，讓佢哋嘅心靈常常滿足。即使孩子兒孫冇嚟探佢，即使佢冇結婚，即使佢冇咗啲孩子，但係天父亦都有能力去祝福佢，保護佢。我奉耶穌基督嘅名，我哋要祝福我哋眾多嘅退休工人，讓佢哋知道神係紀念佢哋嘅勞苦，紀念佢哋往日嘅辛勞，紀念佢哋養兒育女嗰個辛勞，貢獻社會嘅辛勞。即使今日啲孩子唔懂得去敬畏佢，朋友唔識得去欣賞佢，但我哋嘅神係識得啊，睇到啊，佢在天上觀察世人噶。我哋奉主嘅名，係奉耶穌嘅名。點解要奉耶穌嘅名呢？耶穌基督佢點解要嚟到地上呢？就係我哋唔懂得彼此相愛，我哋成日個把口吱吱喳喳咁樣得罪呢個得罪嗰個，有啲人搞到咧離婚，有啲人搞到打交。但係我哋嘅神就嚟到地上改個名叫耶穌，其實佢就係天父。改個耶穌，改個人嘅名字，讓人同佢一齊住喺個貧窮困苦有病嘅人嘅當中。佢唔係笑眯眯咁拎住一串珠咁嚟笑咔咔，佢係睇到人嘅苦啊！佢知道人嗰種嘅無奈，因為我哋係唔懂得與人相處，我哋好容易嫉妒、紛爭、發怒，我哋好容易貪心，好容易自私嫉妒，所以神就嚟到地上做一個板俾我哋。當人掛佢喺十字架裏邊打佢嘅時候，佢仍然唔出聲。佢本來係神可以馬上去還手，但係佢唔出聲，佢選擇愛，佢就用愛嚟激勵我哋，叫我哋夫婦相愛，弟兄姊妹相愛，老闆同夥計相愛，鄰居與鄰居相愛，國與國之間相愛。呢位就係神啦，呢位就係耶穌啦，佢就係叫我哋孝敬父母。佢十字架裏面忍痛流晒啲血，成了就成就咗個救恩，成就咗新嘅律法。呢個新嘅律法就愛是恒久忍耐，又有恩慈。恩慈，愛是不嫉妒，不自誇，不張狂，不做害羞的事，不輕易發怒，不計較別人嘅惡，不求自己嘅益處。係咪好難做啊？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忍耐，凡事盼望，愛是永不止息。所以呢個世界最大力就係愛，嗰個愛係贏咗一切，所以我耶穌贏咗啊！所以我哋為退休工人禱告，我哋好相信我哋更多嘅退休工人能夠喜樂，能夠在呢個退休嘅年齡嘅裏邊，仍然覺得自己係好寶貴，唔好覺得自己退休冇用，隻腳有啲唔舒服就冇用，千祈唔好講。我哋嘅神啊，點
聽，仲喜歡聽我哋冇用啊！唔好聽個邪靈講，唔好亂咁拜人手做嘅神。嗰啲人手做嘅神好中意嚇我哋，你唔拜佢咧就驚啦。如果你唔去還神咧，你就弊啦，你就麻煩啦。唔係嘅，我哋嘅神唔係嘅，我哋嘅神咧，佢嘅福使你滿足，並不加上憂慮。佢唔係嚇我哋，佢將信心俾我哋。聖經講點講啊？佢話神講嘅唔係我講嘅，神說，因為他真心愛我，我就要搭救他，因為他知道我的名，我要把他安置在高處。他要求告我，我就應允他。他在急難中，我要與他同在。我要搭救他，使他尊貴。我要使他得享長壽，將我的救恩獻命給他。阿們。願天下間嘅退休工人靠住天上嘅神，佢嘅應許同看顧，有平安喜樂，靠住神保守佢哋嘅健康，同埋佢哋嘅腳行路，同佢哋嘅心臟，佢哋嘅肺腑，佢哋嘅胰臟，佢哋嘅胃部，佢哋嘅肝臟，佢哋嘅大小血管，大動物小動物，佢哋每個部位，身體每個部位，神係好清楚嘅，因為天父創造我哋每個人嗰個手指螺都唔同嘅，所以神係認得我哋把聲嘅。只要我哋話俾佢聽，求神赦免我哋有時食錯嘢、講錯嘢、做錯嘢，或者拜過錯神，求你赦免呢句，你真心講。佢認得呢把聲，佢就搭救你，佢就會將你擺喺高處。你求告佢嘅時候，佢就應允你；你急難嘅時候，佢就會幫助搭救你。呢位就係耶穌基督，聖父、聖子、聖靈，愛你到底，從今時到永遠。阿門。